咁去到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 checkpoint 2啦，完全古道。咁就係三小路交匯同埋橋嘅位置。我哋而家到 checkpoint 2，而家喺度休息緊，跟住而家 team 2喺度商量緊啲嘢。報晒嘅，我哋陰間，我哋陰人嚟嘅，我哋係。Okay. 咁我哋就行咗一條小橋啦，咁原來我哋嘅右邊都有一條河嘅，咁慢慢行啦，咁就會去到一個三小路交匯處。咁開始咧，我哋嘅右邊就會有一啲耕地啦，咁我哋向左行啦，咁我哋就慢慢入到一啲村屋，咁去到一條橋同埋電纜線差唔多交匯處嘅地方啦，咁然之後我哋揾唔到路嘅，咁我就繼續直行啦，咁直到潘 Sir 就提翻我哋會唔會我哋行錯咗啊？咁我就好迷茫啦，咁我就翻返去轉頭揾，咁原來咧，一條向左入村屋嘅路咧，先係我哋一條公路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就開始上山啦。咁然之後，另一隊 Team 2咧，咁就喺我哋前面嘅。咁佢哋入咗呢個樹林之後咧，就好唔好彩咁樣俾蜜蜂針到。咁我哋就喺後面就慢慢等待啦，唯有。咁喺呢段期間，咁我哋都會俾蚊針嘅咁樣。咁其實嗰條路就好窄嘅，即就兩邊都係樹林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就慢慢一齊行去到我哋嘅電塔下面咧。咁佢哋就開始處理佢哋傷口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前行啦。咁去到一個咁我哋去到一個路碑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跟住去行啦。點知咧，越行就越發覺唔妥喎。咁原來我哋係行錯路，呢條係人哋行錯嘅路嚟嘅。咁原來之前原本地圖上面嗰條路咧就俾啲草叢生翻出嚟，咁我哋就唯有direct bearing 就直接闖落去啦。咁我哋就慢慢去到呢個小徑同埋公路嘅交匯處，咁我哋就同 Team 2咧就一齊行啦。而家我哋爆完山落緊，見唔見到？係。咁我哋就沿住公路繼續行啦，咁兩邊都係屋嚟嘅，咁一直行，直到前面遇到一條大嘅公路啦，咁呢個公路嘅交匯處咁就轉咗，咁就去到迴旋處就係營地啦。咁我哋大家精神同埋肉體上都好疲倦啦，咁但係都擠出最後嘅微笑去影翻張相，咁就去到營地嘅。